Hello，我係今年 WNBF 嘅參加者，我叫 Curtis。我覺得冇整眉毛嘅唔好處有可能會睇落舐肥啦，睇落冇咁精神啦，睇落冇咁靚仔啦，冇咁有自信啦，可能係。平時都冇去整眉啊、修眉啊，但係都有人講話我可以搞一搞條眉咁樣。近排有聽到話叫我修下條眉咁樣嘅，但係我唔識啊嘛。咁我就見到有朋友嚟過呢度整啦，整得幾好。係啊，睇下可唔可以上台前令自己個樣啦靚仔啲咁樣啦，係啊，叫做。啱啱整完條眉啦，我覺得過程中都好舒服，整眉師都非常之細心啦、溫柔咁，講翻啲咩問題都一路做一路解釋俾我聽咁樣。成個過程一上到嚟，其實我都話我之前從來冇做過任何整眉啊整嘅東西，但係佢今日完全係講晒啲問題俾我聽，同時間又解決到我個問題，咁我覺得真係好好咯。咁啱啱整完眉毛啦，咁成個過程都係唔同嘅，係啦，咁我都非常之推薦朋友啦可以嚟試下。要整眉，我一定會揀韓秀眉。